唔係又炒餸食飯啊？咁我唔打邊爐㗎啦。嗱，今日咧我時間多啲，有2-3個鐘，我唔想再食兩餸飯啦。放心，已經精心為你哋安排咗，係咪真㗎就係打電話俾富林 Fanny。快啲啊！快啲！快啲！你哋乜有喺度嘅？咁啱嘅。你哋喺邊度啊？啱啱就想揾你睇下介紹有啲咩好嘢食，因為我哋今日咧有成3個鐘頭，咁啊前後都可以即係慢慢嘆啊嘛。你哋揾啱我啦！我哋啱啱富林咧新推咗一個大閘蟹放題，哇！上年啊我買到爆晒標㗎！哇正咁啊！啦，我就帶你幾位一齊去富林食飯啦嘛！Hello， Hello， 大家 Benny。就係啤酒汽水咯喎！係啊！今晚啲啤酒汽水咧全部都任飲嘅。哇正啊！我想問一問啦，你知唔知我哋今晚嘅真味定食5款係啲咩嚟㗎？哇！呢5款嘢我第一樣咧見到呢個就真係珍饈佳肴嘅，好矜貴嘅黑魚子，我好中意食㗎。我咧就係刀叉品嚐，睇下幾大隻鮑魚。我咧就最中意食蜜汁叉燒，哇！你睇幾 juicy。哇！呢件話梅紅茄哦，即刻試下先。哇！仲有嗰個好味溏心蛋添喎。仲有最後呢個溏心蛋啊，我試下俾大家睇下先啊！哇！好味，好味！大家食咗第一隻個真味定食點啊？非常好味啊！跟住咧，我哋又嚟咗第2隻咯喎。好啊，但第2隻咧就由我介紹啦。首先一樣嘢咧，我哋有個蟹粉瀑布喺度。哇！你哋咧將個蟹粉咧就倒落個麵嗰度裏面食，跟住嚟講咧就將個多士同埋個饅頭可以點個蟹粉嚟食嘅。咁你大家去試下啦，好嘛？好啊，好啊，我嚟啦！好，試下先，瀑布形式倒落去。哇！砰！哇！好多蟹膏喎！哇！嚟啦，唔客氣啦。呢個撈起去先。哇！試下先。大家食完我第2隻嘅蟹粉三瑤就覺得點啊？非常之好食啊！係啊，哇！我從來未試過將蟹粉倒落喺生麵嗰度嘅時候，哇！嗰份瀑布嘅感覺，食上嚟將個生麵提升到新嘅味覺嘅享受，好味啊！蝦多士我食得多啦，蟹粉多士簡直係冇得頂啊！正啊！饅頭我都食唔少喎，哇！嗰個饅頭係又脆又新鮮，加埋蟹粉落，哇！我唔識形容啊，嗰個好味嗰個程度。你哋3樣都咁好味啦。好啦，跟住落嚟啦，主角出場啦！我哋個大閘蟹，首先咧我哋可以做個清蒸，跟住做一個油鹽焗，再加一個花雕蒸。除咗呢個之外，我哋本身有個京式片皮鴨，全部都任叫任食㗎。哇！正啊！仲等食啦！天天第2轉大閘蟹同片皮鴨都嚟咗咯喎！我話俾你聽啦，其實台面上咁多個家鄉小菜，包括一啲餐前小食，再加上好多糕點、甜品，全部都係任叫任食啊！幾多跟住你食完大閘蟹，一定要試下個薑茶燴魚。好啦，大家一齊嚟啦！哇！咁多嘢食啊！我一定帶埋屋企人嚟食㗎。我都要介紹我多啲朋友一齊嚟食先得啦。 Benny，咁食埋呢間分店有得食啊？唔係，我哋全線富林都有得食㗎，大家快啲打電話嚟訂位啦！仲等咩啊？食啦！